我係黃楚鵬，今年係理工大學化學科技 Year 1嘅學生。低 form 嘅時候都係一個缺乏自信嘅人啦，可能講嘢亦都唔敢去望住人講啦，講嘢嘅時候又口窒啊，又耷低頭啊，諸如此類嘅嘢都會發生喺我身上啦。咁喺我轉變嘅時候係中四開始嘅時候啦，咁嗰陣時認識到一班好好嘅朋友啦，佢哋嗰種好外向啊，講嘢好大膽嘅一啲嘅可能一啲性格去渲染咗我啦，令到我講嘢更加多啦，亦都對人嘅時間又多咗，咁佢令到我講嘢可能比以往更加有大膽啊，可能而家個社交圈子亦都會擴大咗啦。咁另一方面就學校都俾咗好多嘅機會我去建立我個人嘅自信啦，例如係一啲嘅理科嘅比賽啊，或者係一啲嘅選舉，可能亦都透過一啲嘅課外活動，例如足球隊啊，入邊嘅過程其實都去肯定咗我一啲嘅能力啦，令到我個人對自己更加有自信，認為我自己係可以有啲嘢我肯做嘅話，我係可以去做到，咁就從而去建立咗我一啲嘅自我效能啊，令到自己個人更加有自信去呈現喺其他人嘅眼前。咁我覺得最佳學生對我嚟講有咩影響同埋一啲嘅啟發呢？咁一嚟就建立咗我自信啦，因為我明白到身邊嘅好多嘅人同埋學校都認同我嘅能力啦。咁此外，咁最佳學生係一個好大嘅殊榮，我知道要做好自己啦，去緊守自己嘅崗位，去將所有事情盡自己嘅能力做到最好啦。咁第三亦都得到呢個獎，其實明白自己更加有一個嘅使命感啦，去承擔更加多嘅事啦，可能包括學校啊，或者身邊嘅人，包括一啲嘅師弟師妹啦。咁學校培育咗我係源自於一份關愛精神啦，我覺得應該係將呢一份精神去承傳開去啦。咁我今年已經畢咗業啦，但係我都好希望仲喺女長江讀嘅師弟師妹可以去延續女長江嘅精神啦。咁亦都希望你哋可以喺趁自己後生嘅時候去追尋一啲嘅目標、一啲嘅方向。縱然呢一啲嘅目標可能好難去達成，或者充滿一啲嘅困難，但係我希望你哋係唔好輕言放棄啦，相信自己嘅能力可以有一日係可以去達成呢啲嘅方向目標。只要捉緊你嘅目標，終有一日你係可以為你嘅夢想而飛翔。2016至2017傑出學生選舉，等緊你哋嘅報名。